重力測友。歡迎光臨，歡迎光臨，要唔要買啲聖誕蛋糕啊？啦啦啦啦啦，有燒得好靚嘅聖誕火雞啊！好耶，有聖誕禮物啦！啦啦啦啦啦，又中咗大獎啊！喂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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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喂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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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佢係隔離班嘅大明喎。喂，大明同學，你好，大雄同學，你喺度做咩啊？冇嘢啊，我頭先去咗買呢樣嘢啊，係花生啊，為咗喺聖誕 party 度表演啊。犀利啊，好精彩啊！嗰陣啫。係啦，大明同學，不如你都嚟 party 玩吓，我可以去咩？梗係可以啦，大家都一定會好開心啫。行啦。仲有啊，我從來都未見過咁大嘅松露噶。要大家等聽。你咁遲嘅大雄，對唔住啊，佢係邊個嚟噶？係隔離班嘅大明同學啊。嗨，你哋好啊！咩話？你叫大明？胖虎啊！我叫胖虎，有半有大，犀利嘅你。啊，係啦，我哋今年喺邊度開聖誕 party 啊？舊年咧就喺我屋企搞到個豪華 party，前年嘅 party 就喺我屋企開，再前一年喺我屋企開。我屋企唔可以開㗎，太嘈嘅話媽媽會鬧㗎。我屋企要做生意都開唔到啊！咁嘅話即係決定唔到喺邊度開啦。咁不如猜包剪揼決定啊！包剪揼，包剪揼，決定喺大明同我屋企開啦。咁遲啲再見啦。遲啲喺空地集合啊！記得帶零食嚟啊！我要翻去換衫啦。而家點算好啊？我翻嚟啦。哇，做緊乜嘢啊？我想整個架送俾媽媽做聖誕禮物啊！雖然你哋成日都話我笨手笨腳，但係呢啲嘢我應該搞得掂嘅。聖誕 party 好啦，既然係咁嘅話，促成聖誕樹。聖誕樹，但係咩都冇喎。呵呵，只要淋啲熱水，佢就會生出嚟噶啦。淋熱水？哇，發芽咯喎！哇！大家一定會好開心嘅啫。係咁就太好啦！我出去啦。你幫我手做啲嘢啊！你幫我將呢啲嘢搬出門口啦！咁樣我咪會遲去個 party 啦。仲有呢啲都要搬。我支持唔住嘅，啲嘢咁重，根本就冇可能拎得起。真係冇你符啊！重力調節器，重力調節器係咩嚟噶？咁樣就得啦。大雄，你試下拎起嗰堆書啊！我都話咗啲嘢咁重，我根本唔夠力拎啦。哎呀，好輕喎！嗱，咁咪拎到啦。估唔到，原來我真係咁大力嘅。哎呀，你唔好會錯意啊，大雄。其實唔係你大力可以拎到啲書，而係呢個花園嘅重力減輕咗咋。咁你頭先好似一直講嘅重力係乜嘢啊？喺地
地球表面。所謂嘅重力，一般情況係指地心對表面物質嘅牽動力。我都係唔係好明喎。但係咁樣我哋就講得似聖誕 party 啦。我出去啦！大雄頂陣啦！又會咁快手嘅？咩話？冇人知道大明同我屋企喺邊噶。大雄，係你邀請佢嚟嘅，總之你搞掂佢。你哋而家度怪大雄都冇用噶喎，不如我哋分頭去揾啦。咁好啊。冇辦法啦，我哋1個鐘頭之後喺呢度集合啦。OK。嗰邊就哆啦 A 夢，真係弊啦。哎呀，好重啊！今次真係弊家伙啦，點算呢？到而家又唔可以拒絕。喂呀，唔好突然間停低啦！失驚無神做乜嘢呀？好對唔住啊，因為我發現咗大明同學啦，不過佢嘅情況有啲古怪。你睇下。好啦，就算喺度煩都冇用，一於求下媽媽啦。佢想走咯喎。我跟住去睇下啦。佢係咪返緊屋企咧？乜原來有人住喺呢一帶嘅咩？點解會喺啲咁嘅地方？嗰度啊！係大明同學啊！唔通佢住喺嗰間屋仔？我哋過去睇下啦。哇！你翻嚟啦，大明，做乜嘢啊？呆咗咁嘅？冇嘢。哦，原來大明佢真係住喺呢一度，而且間屋真係好細啊！好啦，哥哥翻咗嚟啦，而家輪到細佬可以出去啦。外面好凍啊！我拉張吊床好冇啊？咁都可以嘅，冇辦法啦，屋企地方淺窄，最起碼都要多一間房我哋至夠住啊！希望快啲儲多啲錢，然後搵過一間大啲嘅屋啦。大明，你係咪有嘢想同媽媽講啊？睇你嘅表情就知啦。媽媽係唔中意你哋有嘢瞞住我噶。知道，其實你話喺我哋屋企開聖誕 party？我知係冇可能，對唔住，我係推咗佢。哇！大明，等陣啦。你唔好垂頭喪氣，挺起胸膛。大明，你應承咗朋友嘅承諾，無論點都要遵守㗎。你同啲朋友翻嚟開 party，媽媽同佢哋出去外面啦。但係媽媽唔緊要㗎。你而家就出去請你啲朋友翻嚟玩啦。嗱，聖誕 party 又點可以冇蛋糕呢？媽媽同家姐細佬會打掃好屋企，你去買聖誕蛋糕翻嚟啦。媽媽，多謝媽媽，我去啦，小心唔好跌倒啊！好小事啫，正傻仔嚟嘅。佢媽媽好好人啊！但係我哋太為難佢哋屋企人啦，個 party 都係喺我哋度開啦。你有嘢想同我講？係咩啊？如果你要聖誕禮物嘅，就自己求聖誕老人啦。唔係咁啊！今日上緊屋企。唔該，你講嘢大聲啲得唔得？等阿 A 夢佢話有事想求你啊！咁都得？你自己同媽媽講啊！媽媽，個木架啱唔啱用啊？即刻試下放啲嘢上去先啦。攞多啲嘢嚟試下啦。嚟，放呢個上去啊！好啊，點樣啊？係唔係好掂咧？
憎木架。唔關事嘅，爸爸，係我啲嘢太重啫，唔係你個木架唔穩陣。其實爸爸你唔需要整木架噶，咁講係咩意思啊？物件會跌落地面，主要都係因為重力問題啫。重力漆油，只要游上呢啲漆油，游過嘅地方就會變成地面咁。哎呀，好啦，睇下，見啦，就係咁樣啦。游過嘅地方變成地面，係喎，係呢兩個哆啦 A 夢嘅事啊！呢個大雄咁遲都未嚟噶。落雪啊！又好凍啊，胖虎啊，不如 cancel 個 party 翻屋企擺啦。你咪嘈啊！大明應該已經準備好等緊我哋噶啦，到咗而家無論點都唔可以取消噶。笨虎，喂，大雄，咪你咁遲㗎，大雄！大雄，你係咪已經揾到大明屋企喺邊度啦？所以我而家有件事想拜託大家。歡迎光臨，歡迎光臨！大家要唔要買啲聖誕蛋糕啊？好好味啊！媽媽，好凍啊！好快就輪到我哋噶啦，你再忍耐下啦，好快就要翻屋企噶啦。你同啲朋友翻嚟開 party，媽媽同佢哋出去外面啦。大家都要着夠衫，唔好冷親啊！伯母，今晚咁凍，伯母你哋唔好出去，留喺屋度啦。多謝各位幫襯啊！歡迎光臨。呢位小朋友，請問想要啲咩蛋糕啊？蛋糕，蛋糕。我都係唔要蛋糕啦。如果我可以有咁大間屋，你話幾好啊？大明同學，我嚟接你啊！大雄同學，你翻嚟啦，大明。媽媽。用哆啦 A 夢嘅法寶，可以將床同天花都變成地面。大雄同學，多謝你，聖誕快樂！聖誕快樂！